呢個優惠中晒，我最中意食嘅菜式，手板咁大隻，任嗌。你淨係食呢個都飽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呢個煲我願意。新鮮嘅雞串燒係唔同啲嘅喎，好辣啊！呢個係一個咩嘢形容詞？我形容個西瓜好辣啊！Hello， 我係阿軒，今日有間勁嘢要介紹，呢間餐廳尖沙咀大富豪音樂餐廳。點解我咁興奮？係因為佢做緊新優惠，而呢個優惠中晒我最中意食嘅菜式，大富豪啦，咁我食蠔噶嘛。佢呢度呢係有呢個燒珍寶蠔。手板咁大隻，任嗌。佢唔特價嘅時候呢，少少貴啦，但係佢而家係做咗18蚊一隻，極平。咁就係有呢幾隻味可以揀啦。我覺得我係優惠特工隊啊！同埋呢，佢而家係有做 live band 啦，台數唔多啦，所以佢未去到會爆炸嘅感覺。然後仲有另一個呢，就係1蚊卜卜蜆煲。佢哋呢大碼叫啦啦鍋，佢同我講嘅時候我都唔係好知係咩嚟。咩叫大碼啦啦鍋啊？大碼 Lulu 我就知係邊個啊？嗱，煲我都識。嗱，煲我都識。但係啦啦鍋我唔知係咩，但係總之佢一講煲煲蜆煲，叮1蚊照嗌，佢就話1蚊嘅煲煲蜆煲係真係做優惠，想大家上嚟睇下個 live band，試下嗰啲嘢食。然後呢，我睇咗佢而家仲有一個雞串燒啦，咁好多地方都有串燒，而呢個呢係用本地新鮮三黃雞，佢係有一個 package，就係一隻428蚊嘅三黃雞，佢幫你起晒，即係總之由頭到尾都食得，成隻雞都係你㗎啦。然後做晒所有嘅串燒，我哋合指一算，一定係抵過散牙。建議大家真係好想試嘅話咧，就預訂穩陣啲嘅。試試俾大家，咁佢平得嚟，我哋都試下佢係咪好食㗎嘛。嗌咗個小食，個小食係麻辣西瓜，唔係西瓜 ，sorry， 我講得有啲咩？佢係西瓜。哇！爆炸個西瓜，好辣啊！呢個係一個咩嘢形容詞？我形容個西瓜好辣啊，好似食緊串燒西瓜咁啊！哇！Live band is on， 我哋可以伴住一個好好聽嘅音樂。佢唱完啦，原來已經。我哋修改翻啱啱少少資訊先。啱啱咧唔係1蚊煲煲蜆煲，佢呢個係1蚊火焰啦啦煲。啦啦煲咧喺大馬嚟講咧，其實就係蜆啊，即係澳門咧係細粒嗰啲蜆嚟噶嘛。佢呢次係大蜆嚟㗎。大馬嘅做法咧就係攞呢個肇慶酒再加呢個蜆雞湯滾嗰個鮮味出嚟嘅，勁香超級香。而呢煲嘢係1蚊，你翻去問下你阿媽，你阿媽都知1蚊係買唔到，10蚊你都買唔到，58蚊你都買唔到。又係我唱 K 嘅時間啦。我又愛不及，好香嗰個酒味，同埋個雞湯加個蜆，3樣嘢加埋好鮮。你唔係1蚊啊，佢100幾蚊呢煲嘢都好值得食，再加 live band 喎。知道失去苦，錯晒添。喂，你呢個煲我願意。下次佢呢度呢，據說係可以自己出去唱噶。而家呢，聽住歌呢，我個人呢跟咗佢嗰首歌嗰個節奏啊，所以翻唔到嚟。同埋呢，我拎住支咪呢，好似佢喺佢出面唱，我喺呢度唱咁樣。謝謝你的消息，在哪裡，在這裡。哇！佢18蚊呢隻蠔，好大隻喎。真係手板咁大隻喎，呢隻嘢18蚊喎，你淨係食呢個都飽啦，係嘛？同埋咧，我啱啱發現咗咧，我見台都有飲 sake 啦，因為咧佢 sake 咧係有一個 free flow 嘅，就係女仔咧98蚊，男仔188蚊咁上下 free flow 飲2個鐘，係佢會時令每一次都有唔同嘅 sake 嘅款式嘅。佢呢個煲咧，佢除咗係食蜆之外啦，佢另外咧係可以加和牛啦，同埋加啲蔬菜去繞埋佢嘅湯噶。因為佢個湯咧有種滷味喺度噶，即係有種大馬嗰種麻甩滷味，係好補啦、好鮮啦，同埋好野味嘅。個蜆好好食。跟住咧，呢個珍寶蠔啱啱食咗一隻啦，大隻仔，同埋佢可以嗌晒6隻味，無限音調。對唔住，真係要講出口，係爽嘅。同埋咧有 live band 咧，成件事個感覺係唔同咗噶。然後我哋要進入三黃雞串燒，佢喺隔離等咗我好耐啦。
阿 J 話彈琴嗰個有啲似影視男星徐錦江，大家想知嘅可以過嚟睇下。我覺得呢間嘢又抵食，又抵睇，又抵聽，係咪正先？新鮮嘅雞串燒係唔同啲嘅喎，同埋咧加咗張學友咧，成個串燒唔同咗感覺啊！即係啱啱個煲咧就係林憶蓮，跟住個蠔咧就陳奕迅，呢個咧就張學友。為咗畫面嘅效果，我決定。你上嚟啊！哇，拎住。誰比你重要？成功了敗了也一追再追，只想追趕生命裏一分一秒。有了你，即使沉睡了，也在笑。呢度最正嘅係你可以唱首歌、食串嘢，再唱首歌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嗌人啦，即係其實我係嗌人嚟嘅，我為影片效果嘅咋嘅話咧，你匿喺自己個位唱到勁大聲，都冇人聽到你唱嘢㗎。佢呢個燒蔬菜好好食喎，佢而家變咗謝霆鋒串燒啦。其實咧，佢呢間主打咧係食三黃雞串燒。我估香港咧真係超級少地方係有三黃雞串燒嘅。首先三黃雞嘅通常你都會諗係中式啦，但你可以喺一間好日式格局嘅居酒屋嘅 live band 嘅餐廳入面食到三黃雞係好有趣嘅，同埋佢啲雞肉咧係真係鮮過其他嗰啲勁多。佢哋因為個蜆同埋個蠔冷落咗個雞一陣，但係佢而家涼咗少少，佢都仲係好重雞味。呢啲咧係雪藏雞串做唔到嘅東西，個雞肉勁有嚼口啊！仲有佢呢度咧發現咗有個蠔煎麵，我係會為咗佢而出一條 reels，因為佢將啲蠔 blend 碎落去嗰個汁嗰度食嘅一個蠔煎烏冬。sorry， 我一路都講錯咗個蠔煎麵，一個係蠔煎烏冬。但係咧佢個味咧又唔會太長喎，呢兜嘢大甸，真係超級大甸。佢係狠狠掛湯掛到佢係掛咗隻蠔喺上面咁樣。但佢個蠔咧同個忌廉咧係好 balance 嘅，即係佢濃得嚟咧係冇嗰種搶咗另一陣味。佢三樣嘢咧係互相輝映嘅，蠔啦、忌廉啦同埋個烏冬。我覺得你淨係為咗呢啲嘢上嚟食咧，我都覺得開心嘅。但係會好滯啦，所以咧要點咧？加埋1蚊火焰片啦，再加18蚊蠔。再嗌多個 sake 飲，已經好滿足啦！加埋呢個咁樣嘅環境，呢個咁嘅氣氛，聽下 live band，再加埋呢一堆嘢，我覺得尖沙咀今次爽，大家值得將佢 bookmark 同埋 send 俾你嘅 friend。記住逢星期四夜晚8點鐘睇住《雅興熟食香港18區》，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 Facebook page， 努力緊246出片。如果咧你係想睇多啲餐廳啊，定係想睇多啲掃街咧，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，保重保重。跟我一起飛。我哋進入咗自己個世界喺人哋個餐廳入面，正啊，好聽啊，好食啊啲嘢，開心。